咁喺春天咧，係有一啲病種咧係嘅高發嘅，特別係咩咧？心血管疾病呢個咧天麻平肝去濕湯，我係咧根據咧係咧清代有位好出名嘅醫家嘅程國鵬呢個咧半夏白術天麻湯咧，然後去咧調整如果你哋嗰個生活嘅都係節奏好緊嘅，經常好夜瞓啦，食不定時啦，精神緊張啦，亂飲亂食啦，咁呢啲人咧都係特別適合嘅，可以起到呢個緩解啦、預防啦高血壓嘅作用嘅。各位健康媽觀眾，大家好，我係中醫博士溫愛詩。春天咧，我哋咧五行咧就係屬木。亦都咧五臟咧係屬肝。春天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咧保養肝嘅好時季。因為點解咧？喺春天咧，我哋個肝氣咧係要上升嘅。因為上升嘅話咧，所以我哋嘅人咧就充滿精力，就精神煥發啦。但係亦都咧防止咧我哋呢個咧人體嘅解毒工廠係受到咧過分嘅升發而咧產生嘅一系列嘅毛病嘅。肝木犯脾土如果個肝氣太旺嘅話咧，係影響嗰個脾胃消化嘅功能嘅。咁咧木火就迎金，如果肝火太盛嘅話咧，亦都係影響我哋肺金嗰個功能嘅，即係影響我哋肺臟，容易出現肺燥熱啦、肺陰不足嘅情況嘅。咁亦都咧佢如果嗰個肝氣太旺亦都會同我哋嗰個腎氣，亦都會咧有一啲咧影響嘅。喺中醫嚟講，肝臟咧主要分兩大嘅功用嘅。第一係咩咧？就係肝主疏泄，就首先咧佢係調漲我哋嘅氣機嘅升降出入。第二樣嘢咧調暢我哋情志嘅。第三咧佢就調整咧我哋咧身體嘅血液同埋津液我哋嗰個輸布嘅。第四嘅話咧咁佢基本上咧裏邊亦都係可以咧調節到我哋脾胃嗰個功能嘅。最緊要佢做一個功用咧，就係咧調節我哋男士同女士嘅佢哋月經啦，或者係精液嗰個生成同埋嗰個運行嘅。第二大嘅主要作用咧就係肝藏血啦。肝臟咧係調節我哋嗰個血液嗰個儲藏啦，同埋血液嗰個分佈啦，同埋咧會唔會咧太過有陣時有啲人容易出血嘅症狀嘅咁喺肝嘅功能亦都係包括兩大部分嘅。咁喺春天咧係有一啲病種咧係嘅高發嘅。咁特別係咩咧？心血管疾病同埋咧就係嗰啲冠心病呢啲病點解咧？因為春天咧個肝氣比較旺，尤其嶺南地區或者東南亞嘅地方都係屬於濕氣比較重嘅。咁我哋血管裏邊嗰個有咁多阻力喺度咁佢行得唔好，咁佢咧喺秋冬嘅時候食得太過燥嘅人，咁佢咧亦都春天咧會火邪比較盛嘅。咁如果佢喺冬天嘅時候咧，佢食得太過嗰啲飽飽滯滯嘅嘢咧，亦都影響佢春天個陽氣生發唔到嘅。咁尤其喺春天咧嗰啲細菌嗰啲病毒咧係大量滋生嘅。咁無論傷風感冒好，或者啲病毒細菌好，咁邊個會保護我哋個身體咧？其實主要咧就係肝臟個負擔係最重噶啦。咁我哋喺飲食嗰度，咁我哋中醫究竟有啲咩嘢原則令到我哋幫到我哋好健康咁樣度過呢個春天然後進入夏天咧咁首先就係保護我哋嘅陽氣啦。咩嘢該食就係嗰啲令我哋有生發嘅嘢令我哋咧個陽氣生發嘅嘢。咁喺過程裏邊咧，如果咧亦都恐防因為呢個肝氣係咁上，因為木啊嘛，我嘅木要扯水啊嘛，咁令到咧我哋嗰個咧脾陰肺陰都可能有啲損傷。可以食一啲咧滋陰嘅嘢，例如咧肺陰肝陰同脾陰嘅嘢，例如淮山啦、百合啦，或者係咧可以適當食一啲杞子嘅。咁呢個就係幫我哋去升噶啦。咁有啲咩嘢唔該食㗎？就係一啲苦寒嘅嘢例如一啲咧冰凍嘅嘢、寒涼嘅嘢。喺春天食得太多呢啲寒涼嘅嘢，咁喺夏天嗰陣時咧就會出現呢啲寒症㗎啦。咁我哋咧亦都係咧有一個原則，就係咧甜嘅嘢可以稍微食多啲唔係搏命食喎。《黃帝內經》有講嘅，肝苦急，急食甘要緩之所以咧點樣咧？就係話肝氣太旺嘅人好似我好嬲嘅人適當食啲甜品其實係好嘅，因為咧酸嘅嘢係收斂嘅咁影響我哋嗰個肝氣個升發嘅，咁就少啲食太酸嘅嘢啦。好多觀眾啦或者我好多病人咧經常都會問我咧一個病呢個病咧就叫做高血壓啦。喺中醫裏邊咧，我哋就自古以嚟咧就冇高血壓呢個病名嘅。咁我哋咧主要咧就分類喺將佢歸類喺眩暈、頭痛嗰方面嘅病嚟去處理嘅。根據我睇到一啲咧臨床嘅資料顯示全世界
全世界平均咧，原來高血壓嘅發病率咧係有成10%嘅。喺美國啊、日本咧，甚至冇佢個統計數字有高血壓嘅人咧係超過20%嘅喎。咁唔好話唔得人驚喎。咁究竟喺中醫嚟講，咁我哋點樣去睇呢個高血壓佢嗰個發病嘅原因咧？第一就同我哋情緒有關係啊！如果一個人嘅情緒經常個波動好大，例如咧經常咧嬲啦、激動啦或者甚至無哇突然間又好鬱悶啊、唔開心啊、好擔心啊咁樣，亦都影響咧我哋嗰個氣機嘅升降出入嘅影響肝嘅功能嘅。咁第二嘅話咧，主要咧就係咧我哋嘅飲食啦。如果咧係咧經常食啲肥甘厚膩嘅嘢啦或者係咧經常食啲好難消化嘅嘢啦，或者燥熱嘅嘢嘅話咧，裏邊咧亦都有一啲咧濕熱嘅症狀出現嗰啲痰濕出現咗，亦都咧影響咧我哋個血管嗰個運行嗰個速度嘅。咁第三嘅話咧咁就係咧我哋嗰個人咧如果佢個遺傳唔好啦，或者先天嘅稟賦唔好嘅話咧，亦都係影響咧高血壓嗰個發生嘅。經常咧加班啦，或者經常咧好多節目啦、好多應酬嘅話咧，咁佢嘅身體應付唔到啦咁亦都加埋咧佢就好多時有啲小毛小病或者唔理，或者有啲長期病患嘅唔理，咁呢啲咧呢啲過分嘅身體嗰個勞損咧，亦都係令到高血壓病容易產生嘅。呢個天麻平肝去濕湯主要咧有啲咩功效嘅咧？首先咧就係咧清熱平肝啦、潤肺安神跟住之後咧就係有健脾去濕嘅功效嘅。其實咧我係咧根據咧係咧清代有位好出名嘅醫家嘅程國鵬佢寫嘅本書咧叫做《醫學心悟》裏邊嘅《元運篇》呢個咧半夏白術天麻湯咧，然後去調整香港第一個氣候呢度嶺南氣候多濕多熱嘅。如果你哋嗰個生活嘅都係節奏好緊嘅喺個都市裏邊好經常好夜瞓啦食不定時啦精神緊張啦亂飲亂食啦，亦都令到我哋嘅身體係聚濕生痰嘅。咁呢啲人咧都係特別適合嘅。如果咧可以咧可以用到呢個湯嘅話咧，可以起到呢個緩解啦、預防高血壓嘅作用嘅。最適合咧就係嗰啲人咧就係我哋講話屬於一種叫虛性嘅高血壓，佢咧本身咧有肝氣偏旺嘅有痰濕啦亦都有咧嗰啲肺脾氣虛嘅症狀嘅個頭重重咁樣啦周身都好似經常都好似好疲倦咁啦，加埋有啲掹掹整整嘅症狀啦，屬於一種咧叫做肝氣比較旺嘅有痰濕嘅輕型嘅高血壓患者啦咁嗰啲好嚴重嘅高血壓患者就呢個食療咧可能未必真係太適合㗎啦。咁我都經常有收到一啲觀眾嘅意見，就問我其他喺加拿大美國英國咁用唔用得啊？嗱，咁我亦都咁講，只要咧你發覺自己有啲症狀係符合嘅同我講呢個平肝去濕湯嘅症狀係有啲類似嘅，咁就適合㗎啦。我哋係中醫係因時因地因人制宜嘅主要就睇你嘅症狀。咁首先咧就係呢個主角啦，就係呢個天麻啦。呢隻係一隻叫做薑汁製天麻咁咧呢個咧係我係可以俾大家了解下咧，呢個係一個野生嘅天麻，咁已經我都製過㗎啦。咁就兩種材料，大家咧邊種揾到都得，就一定要製過嘅。因為生嘅天麻咧，其實咧如果嗰個用量咧用得多咧，其實佢會係有少少毒性作用嘅。係啲咩咧？主要咧就係對嗰個胃腸嘅刺激嘅作用啦，例如容易引起嗰個胃腸嘅過敏啦、嘔吐咁樣嘅症狀嘅。咁但係大家放心咁其實咧咁佢係要食個量好大先有嘅啫，所以大家記住去買就最好咧買嗰啲薑汁製嗰個天麻，買到野生嘅，記住就唔好就咁食一定咧煮過先。咁喺煮嘅過程裏邊加入薑去嘅話咧，就會將佢裏邊咧有嗰啲少少嘅嗰啲毒副作用例如主要個嘔吐嗰啲作用咧就可以咧清除咗佢噶啦，就大家食得放心啲。天麻咧佢有咩作用咧？佢首先咧就係咧嗰個性味咧係甘平嘅咁佢咧係歸咧肝經嘅，亦都佢係適合嗰啲人有啲抽搐痙攣嗰啲情況嘅，亦都係有啲人咧佢係咧有啲風濕鼻痛咁樣。咁第三咧就係有一個人咧佢係有啲肝氣比較旺啦，嗰啲人有眩暈頭痛嗰啲都係可以有平肝潛陽嘅作用嘅。根據藥理學嘅研究咧，佢係咧仲可以咧修復我哋嗰個腦神經。我哋其實咧仲可以配合其他材料，令到佢更加咧
可以咧加強佢嘅作用嘅，尤其去濕個作用嘅。咁呢度嘅話咧，大家見到啦，呢度咧我係加咗生熟薏米落去嘅，呢個係淡滲利濕嘅作用，等嗰啲水分咧、嗰啲濕氣咧可以喺下焦度走嘅。咁亦都呢度咧有一個我好喜歡用嘅一個炒個白扁豆，咁亦都咧係呢個健脾去濕或者健脾燥濕嘅作用嘅。咁佢就冇白術咁苦，所以咧喺食療嗰度咧我就好中意用佢嚟代替白術嘅。呢個百合嘅話咧就係潤肺嘅，亦都對我哋嘅脾臟係有好處嘅。咁另外嘅話咧，咁啊梗係少唔到我茯神啦。咁我中意用茯神嘅。咁有啲觀眾問咧，茯苓同茯神有咩分別？佢哋首先兩個都係有淡滲利濕嘅作用。咁茯神嘅話咧，仲多咗一個作用，就令神安眠啦。咁另外嘅咁梗係有我哋嘅呢個淮山啦，亦都係佢可以調整我哋個肝氣太過肝陰不足，咁亦都可以調整我哋嘅胃陰嘅。呢個紅蘿蔔啦，同埋呢個無花果嘅話咧，係入肝經嘅，咁佢可以咧，亦都係清肝熱嘅，潤肝養肝嘅作用嘅。尤其個紅蘿蔔嘅對眼睛好好，有啲人有肝火、有眼屎嘅，眼好乾或者眼紅嘅，可以咧適當用個紅蘿蔔同無花果煲下湯嘅。咁當然啦，調味嘅話攞蜜棗啦，陳皮就加重呢一個炒扁豆嗰個燥濕嘅作用嘅。記住咧，滾水咧就落料，然後咧就係咧中大火加熱佢，咁然後跟住嘅話咧就用中細火就煲佢大概2個鐘頭到，咁就咧可以咧就加鹽，咁就可以咧食用噶啦。咁咧咁我哋就準備開火，然後跟住咧我哋咧亦都係等飲靚湯啦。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分享，或者有任何嘅疑問，歡迎留言俾我知，咁我會繼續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嘅養生美食嘅。咁咧，下次再見啦，拜拜。